嗱，伊朗就俾佢炸到散晒㗎啦，呢個就係事實，就好難重建嘅，即係真係要有翻力量或者軍事力量啊，呢個係難度，即係將來嘅事嚟嘅，呢個真係不可能㗎啦嚇。但係你話佢死晒咧，我估佢捱得下嘅喎，真係捱得3個月嘅喎。嗱，你嗰啲你又個個都驚死佢啲油整到出到就係冇掟擺，跟住谷到嗰啲油者爆棚咁樣爆，即係谷到佢結死硬咗。呢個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實在。嗱，大家都知道伊朗下好多地下設施嘅，好多地下設施，我嚟養軍隊啊，擺武器啊，搞核武器啊，嗰個核嗰個所謂濃縮化，全部喺地下嚟嘅。見到好多好多，仲犀利過加沙，所以咧你話認真唔掂咧，佢咪注咗啲油落去咯，係嘛？嗰度都頂得幾個月啊嘛，係嘛？第日咪泵翻出嚟咯。當然啦，就係個油好鬼污糟，但係個問題咧，你話佢完全冇計就冇可能嘅。佢為咗生存，係呢啲咁嘅計咧就唔係長着，但係咧都係可以處理得到嘅。啊！而且咁大嘅國家冇理由冇嗰啲山坳嘅啫，可以傳到。而家仲話缺水添，如果缺真水嗰度，咪最多咪懟落去水塘嗰度。而家未打仗之前就話缺水，所以我覺得話買佢啲油冇定擺咧，呢個就係唔係幾實在，就起碼拖咗3、4個月。咁有一樣嘢我哋係講得唔夠多咧，就係佢見普京啦。我啱啱睇翻咧。就係佢見完普京之後咧，阿普京同阿川普通咗個半鐘頭電話啊，咁而且咧就嗰個伊朗個外長咧就千多謝萬多謝阿普京，即係當阿普京好似係救星咁滯。呢度咧我反而咧就睇到咧有啲情況咧喺日嗯，本咧就值得參考嘅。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咧就美國抌咗2粒原子彈之後咧佔領咗日本之後咧？嗰陣時咧，美國都考慮到底咧個天皇啊，即係呢個天皇呢個政權啊，應唔應該留喺度啊？嗰陣時啊，好憎噶嘛，大佬你即係日本最大鑊咧，就唔記得咗警告美國啊，話去炸珍珠港嗰單嘢，個講遲咗，個電報去到咧，佢即係電報去到翻譯唔知翻遲咗，唔知真定假㗎。就炸咗之後，佢嗰個喺日本喺華盛頓嗰個大使館至翻好，交到過去咧就遲咗，人哋都即係實際佢收到個電報㗎啦。不過唔知乜嘢神推鬼拱咧，就遲咗交俾美國嗰個國務院啦。咁咧就所以咧憎到日本人要夾骨大佬，即係以前嘅打仗咧，梗要通知㗎嘛。啊，即係呢啲咁嘅手段咧，炸珍珠港、偷襲珍珠港呢樣嘢咧。就係好唔光彩嘅。咁卒之咧就阿麥卡瑟將軍咧就決定咧就保留天皇。咁天皇就感激到不得了啦，即係親自見佢，即係實際呢個真係即係成個皇權成個天皇其實咁耐嘅咯，過千年嘅咯，都係實際就係、就麥卡瑟一句話就係嘅咯喎。實際美國嗰度冇所謂，你麥卡瑟點講嘅，基本上咧美國都唔會點樣反對嘅。咁你話所有問題咧，嗱，皇權而家咧伊朗咧，我睇佢咧就知道自己輸緊㗎啦。你睇到明啦，係人都識知道佢輸，只不過時間問題嘅啫嘛。只不過Trump 拖幾耐願意拖幾耐咁解啫，就死緊㗎啦。但問題咧就係咧，阿 Trump 可以滅咗你成個國家喎，滅到你即係好似阿 Trump 講石器時代喎。如果去到石器時代，你乜都冇晒啦，軍隊咩都冇晒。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即係話 Trump 嗰個權力好大嘅。咁我估咧就伊朗咧就要求阿普京出嗯，嚟講出嚟幫佢哋做講嘢。和事佬。做和事佬就願意乜嘢都益佢。佢知道中共啲靠唔住嘅，中國真係絕對靠唔住。你乜嘢做和事佬，分分鐘即係趁火打劫添啊！咁啊，普京咧就有啲信用嘅。咁佢諗住咧嗱，叫阿普京嗱，我啲濃縮鈾咧就由你接管啦。咁嗰啲美國人唔使衝入嚟啦，係嘛？然後你同佢出面同佢講數。咁就話普京咧就即刻打咗個電話俾阿 Trump，即係又係即係話佢願意出嚟調停啊咩？阿 Trump 話嗰啲濃縮鈾就唔好搞啦，嗰啲叫 yellow cake 黃餅即係嗰啲
列咗，唔係嗰啲唔止啊，黃友傑做咗60%唔係 yellow cake 噶啦，對唔住，即係嗰個啱啱由礦嗰度挖出嚟之後咧，攞佢運輸咧嗰啲叫做 yellow cake 嗰啲黃餅，咁咧就原料原料普京就話問同阿昌話我嚟接管啊，佢唔想你衝入去就搶咗佢嗰啲濃縮鈾，咁我幫你嚟接管啦。阿 Trump 話唔使啦，唔該你唔使啦，我美國由頭到尾自己，即係阿 Trump 呢樣嘢冇得傾嘅，即係佢講到俾全世界聽，佢個目的就係呢扎嘢，就係呢扎嘢，呢個主要目的啊，當然有幾個目的啊，但係主要目的佢就一定要咩？咁佢都講咗好耐，阿普京都講咗好耐，實際講嚟講去咧，我估伊朗咧就要求佢希望可以保留翻個神權。即係嗯希望保留翻個神權。佢知道咧，就阿 Trump 就唔會詆毀佢嗰啲人民嘅，即係美國佬唔從來都唔做呢啲咁嘢嘅。咁佢哋希望保護翻。呢個問題咧，我估而家個焦點咧就係阿 Trump 喺度諗啦。阿 Trump 就等於當日嘅麥卡錫啦，應唔應該保護翻個神權？佢同嗰班文官冇問題喎，同個總統啊、議長啊、同埋外交部長嗰啲冇問題，嗰啲係親佢嘅，嗰啲係主和嘅。但係同呢班主戰呢班友咧，呢班主戰嗰班友，梗係想保翻嗰個神權啦，係嘛？所以呢個我覺得咧，佢哋去嗌阿普京，叫阿普京出手幫手，咁咧就我睇咧就呢單嘢咧就唔係好成功。阿 Trump 嗰啲係好主觀嘅，呢條友主觀到暈嘅，即係成個華盛頓都唔使做 lobby 噶啦。咁佢主觀到暈，咁佢咧就基本主就大哥。觀得嚟，佢仲調翻轉頭大啊普京，你不如停咗烏克蘭嗰你不如場仗停咗嗰邊啦，你先啦。唔好管我呢度啦。你不係咯，如停咗自你己嗰伊朗場仗啦。你自己管人哋，你管好自己先啦，你你停咗嚟你嚟火先啦。調和啦。咁咧，普京咧又係打蛇隨棍上，好似唔知5月9號咧係就係個紀念日大閱兵，嚟嘅。蘇聯嘅紀念日，戰勝嘅紀念日就係大閱兵。咁普京話我哋準備咧30日就唔去炸烏克蘭啦，唔炸咯喎，即係休炸。咁咧就阿 Trump 話我試下，唔係普京話勸阿 Trump 同阿 Zelensky 由佢大家停30日啦。阿 Trump 話使乜停30日？停就一路停落去啦，係嘛？話停得，不如一路停落去咪算啦，係嘛？即係佢哋兩個人講嘢嗰個幾有意思嘅，即係話兩個人咧就係好傾得嘅，乜嘢都傾得嘅，即係冇乜話冇火嘅，完全冇火嘅，完全係咩嘅，所以佢哋將來咧係一個合作嘅伙伴嚟嘅。嗱，講翻呢度咧，咁我睇咧呢次咧到而家呢個情況之下咧，嗯呢個而家就圍咗城啦。即係為美國咧就真係阿 Trump 咧係有困難嘅，佢拖落去咧國內嘅壓力太大，佢軍事上、經濟上乜嘢都拖得起。個問題咧，國際市場啊、油價啊啲，尤其是油價對佢係有壓力嘅。咁佢咧都係即係話咧，有時我哋睇翻歷史都知道啦，圍緊城咧，有時要攻城啊嘛，要攻啊嘛。咁佢而家咧，你頭先就講啦，佢哋開完會之後咧，俾個建議佢咧。即係啲短平快嗰啲急攻啊，急攻啊退，急攻急退咁樣樣嗯，你用呢招。咁我睇咧就而家咧實際就係肉在砧板上噶啦。呢單嘢點樣食咧，就係睇下 Trump 啊。阿 Trump 就要睇好多自己嗰方面嘅問題。咁美國嗰啲軍方美國啲右派咧，一定要阿 Trump 你搞掂佢啦。哎呀，即係消滅咗佢。即係講到叫佢橫掂都去到8、9成啦，你不如你滅埋佢啦。咁阿 Trump 咧有時咧就諗翻呢樣嘢，我哋都講過嘅，我哋1個月前都講過嘅。阿 Trump 諗住咧最後滅咧就唔係佢嘅責任嚟嘅，應該咧佢哋海灣嗰6個國家加埋伊朗嘅人民應該佢哋都有責任噶嘛。咁又有庫咩啊？貝爾德庫爾德族人。咁咧就佢咧就即係佢就唔想最後嗰度咧就要埋單。咁嗰個咩啊？以前個皇帝巴勒維嗰個仔咧，麗莎巴列維，又死叫阿 Trump 去打到底。大佬你有責任噶嘛？大佬你想打到底，你自己
自己要落去噶嘛，落手落腳噶嘛。你成日都叫美國做先鋒，即係以前咧美國真係笨做得多啦，打親仗咧又出錢又出命，跟住衝前鋒啊打前鋒喎你睇個越南戰爭啊、韓國戰爭嗰啲，全部實際應該聯合國嘅，打下佢啊自己做晒。咁咧就阿 Trump 咧就實際即係佢以前睇住嗰啲美國啲錯誤睇得多咧，就希望咧今次咧就由佢哋，我估係佢嘅要求啊，佢不嬲都係噶啦。佢開頭未打之前已經同伊朗人民話啦，話我幫你得，我將來幫你搞掂晒，但係你自己要搞掂，係嘛？呢個大家知，而且好明顯啦，就其他嗰6個國家。而家未出兵嘅喎，大佬，實際你咁近，你應該出兵幫手啦。呢個真係講唔通啊！即係做呢個人做生意咧，即係話應該邊個負責就邊個俾錢，即係咁樣樣。嗱，做生意嘅人咧，就呢樣嘢咧就好，即係個責任啊，用錢或者用人命啊嚟分得好清楚嘅，冇理由一美國一家人包晒嘅，呢個就唔啱嘅。所以我睇咧。就而家就係任阿 Trump 點玩㗎啦，佢就耐唔耐圍咗城咧，耐唔耐就急攻，就急攻急退，睇下攻唔攻得破。咁呢邊咧就散晒㗎啦，真係散晒。佢個通貨膨脹，咁啊嗰個貨幣啊，我前幾日上個禮拜都睇佢好似1蚊美金對130萬，而家又變咗160萬，即係起到快到飛起。即係啲人差唔多買唔到嘢，餓死啊！真係一個月得嗰幾蚊美金，點做人啊？即係嗰個糧食咧，就基本上咧，伊朗就可以有啲糧食進口嘅，譬如嗰幾個以前蘇聯嘅國家好多糧嘅，咁就餓唔死但係咧就都幾慘嘅嗰度嗰就唔理佢啦，呢啲係佢哋嘅事啦。就我睇咧，就而家情況就係咁樣樣。就睇住阿 Trump 點樣樣用急攻啊，定係用慢攻啦？係咁啊！見到中央司令部都同佢做緊報嘅話咧，就應該有啲動作醖釀之中咁啊，呢個就一方面就同普京傾啦，一方面亦都要照顧即係話軍方嘅睇法軍方而家就係喺叫做海峽對出嘅阿曼灣同埋阿拉伯海交界嗰度，即係其實嗰度啱啱係巴基斯坦嘅海邊，同埋伊朗嘅海邊嘅交界邊界嗰度咧，一路有一字排開10幾艘戰艦，咁嗰個叫做海上封鎖啦。咁而家呢個海上封鎖咧，就美國就一定唔會退嘅啦，一路要佢簽咗最後協議先至會退，因為一退咧，你班伊朗班人咧就冇信用嘅，就必然係作反嘅啦。咁就問題就係石油嗰度咧，而家就似乎市場，我哋琴日講咗阿聯酋退出咗 OPEC， 係啦，而家係咁起，咁伊朗就樂見其成，樂見其升啊！希望佢115、120、130、140，一路谷到爆，谷到你特朗普咧就係知難而退。咁到時咧就因為礙於呢個國內嘅形勢，加埋中期選舉，而家即係仲有半年都就開檔。即係而家要佈局㗎啦，咁即係特朗普唔可能將場仗拉到去過埋暑假㗎嘛，咁即係話而家伊朗係 buy time，同時亦都用嗰啲方案一路吊住美國即係似乎咧就好似一方面又激將法，另一方面咧又呢又路，又話你先停火要解除封鎖，而家佢就急如即係熱鍋上嘅螞蟻最好你快啲停咗封鎖，我哋就停戰。停戰之後咧，我哋先慢慢傾。佢嘅想呢個就中共嗰啲談打嘅路，即係呢個即係屎橋係嘛？啱啊！試下你啲耐性試下你啲耐性。中國成日都有試驗我哋英文叫 test 試下你到底有冇耐性，耐唔耐試下你。咁呢啲係咁嘅試探明知係好可笑嘅咁嘅要求，但照樣試下你。如果你冇耐性嘅話，你等住收檔嘅話咧，你咪俾佢講中咯。係咁噶，呢班友係咁嘅樣真係好叻噶，即係兩邊都係叻人嚟嘅。咁當然大家唔好忘記咧，今日係4月30號，聽日5月1號開始咧，阿聯酋就增產噶啦，因為佢脫離咗 OPEC 石油輸出國組織。
咁由而家300幾萬桶，就會一下就飆到嗰個500萬桶啊，甚至更多。咁呢一個做法咧，對於市場嚟講，當然係杯水車薪啦，即係濕碎啦，多咗百幾200萬桶，但係都幫唔到。但係最重要就係嗰個期望啊，市場嗰個期望，喂，你打到幾時啊？啊，你仲要即係仲要拖到幾時咧？伊朗而家就變咗，佢手上整住個海峽。琴日咧就啱啱過咗一艘日本嘅運油船，即係運氣定運油輪啊，油啊？運氣定200萬運油？桶喎，第一運氣次喎，運油嘅，係啦係啦係啦，又好似話有一架運氣船又過咗，卡塔爾有架運氣船又過咗。係嘛？咁啊嗯，嗰隻係日本自己嘅，即係老牌嗰未必係個啲油公運氣嗰個未必係日本啦，就有啊，我聽講話有一架運氣船又過，日本嗰架我就知，日本嗰個係。運咗。啊，嗱，呢個運油輪咧就即係佢放行，又唔使交過路費。原來係1953年咧，日本曾經突破國際封鎖啊，就運過啲東西，就係支持伊朗嘅。咁就係同伊朗有一種，即係講緊70年前有呢種咁樣嘅友誼啊，咁啊，所以伊朗嗰啲軍佬啊，嗰啲革命衛隊對日本可能就態度咧就係稱先啲啊，咁啊，亦都睇到日本個角色啊，喺伊朗呢個角色。咁而家大家可以解釋得到點解高市早苗對於即係2月28號轟炸之後咧封鎖海峽嗰部分咧，日本係個態度咧就唔係即係咁落力嚇，原來都仲有啲。即係因為佢海上嘅嗰個能源嘅通道咧，係嚟自波斯灣，都係幾結達達嘅。如果一冧咗，完全封晒咧，日本一下子雖然而家買咗美國，有美國第一艘嗰啲運油船由德州已經運到去美國，已經到咗添啦。咁但係始終佢都要 keep 住喺波斯灣呢邊，因為最快都係呢一度。咁啊，呢個就係日本係一條夾縫。佢係伊朗，日本係伊朗最穩定嘅人客，40幾年未嗯，斷過嘅。反而中國咧就係過去嗰十幾年嘅啫。但係日係本從頭到尾，從來就唔停，又唔出聲，就日日響啲石油就係佢同佢揾嘅。啲天然氣咧就好多時咧就同澳洲同埋咧後嚟咧就同印尼嗰邊買天然氣計。日本差唔多佢哋發明嗰液化嘅，揾啲船嚟裝啊，係佢哋發明嘅。咁咧，係。但係石油咧就不嬲都係靠伊朗嘅。係，所以喺呢方面就日本嗰個位置咧，就即係叫做揸頸就命，都要喺呢方面就係伊朗邊，即係要喺夾縫中都要做下一啲即係有利自己生存嘅行為啦。咁啊，同時我哋都睇到喺烏克蘭嗰場仗嗰度咧，特朗普同阿普京傾咧。就特朗普之後就爆咗句，唉，有可能啊，有可能伊朗呢場仗同埋普京侵略仗可能同時一差唔多玩，齊差唔多搞一掂啦，齊解決啦。一齊爆呢句搞掂晒。説話，係咪即係有啲東西係醖釀緊咧嚇？似乎不過咧，老實講咧，最近咧就俄羅斯就好慘，俾烏克蘭攻到咧，真係一塌糊塗，死人又死得多。烏克蘭基本上咧，啲無人機啊，不同嗯品種嘅無人機咧，基本上搞咗一套作戰方案，就好使得嘅。然後咧就攞嚟波斯灣咧就養咗一輪，真係個好啊！嗰波斯灣嗰班國家睇完佢個方案之後咧，個個都話掂，又同佢買添啊，買埋無人機。咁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美國嗰個海軍部長啊，俾人炒魷啊！大佬，人哋咁嘅細國家攞咗啲方案出到嚟，完全掂嘅喎。即係佢可能阿澤連斯基話你俾我幫你搞掂，但係嗰間美國梗係唔肯俾佢嚟作戰啦、參戰啦。但係真係掂。佢呢個無人，所以我哋一陣間要講講無人機啊！無人機係不得了嘅事嚟㗎，真係呢個係革命。所以而家咧變咗咧，就烏克蘭咧，你知道咧，逃兵大把逃兵，啲人都走到啲男人走晒，咁佢好掂喎，佢全部都係用啲無人機喎，基本上一路炸到去俄羅斯裏邊嘅石油儲備。
油嘅現油同埋石油嘅儲備，搞到咧好 hea 晒。咁咧然後咧就嗰個克里米亞又俾佢炸喎，一路炸一路炸，即係佢而家嘅勢頭咧變咗咧，俄羅斯攞唔晒成個嗰個最下邊個州叫做咩啊？最出名個州叫做扎咩啊？波羅熱唔係成個州啊，成個州頓巴成個州。斯嗰個係頓巴斯原本係俄羅斯就話我要晒成個頓巴斯，成日都話呢個係喎，而家攞唔到，攞唔到，喐都攞唔到。用唔到，完全攞唔到啊！所以咧，如果話我再拖落去咧，我又唔覺得佢會完全勝利，但係咧佢攞翻啲地好啲，好似俾佢食下就食翻轉頭。但係而家變咗 Zelensky 咧就冇晒壓力，而且咧歐洲嗰班救命錢咧，嗰筆救命錢咧，因為匈牙利個歐咧就落咗輸咗。選咧，就冇人反對啦，變咗冇人反對咧，呢個9000億美金啊，可以攞到呢筆錢，嗯，咁佢就如虎生翼噶咯喎，而且咧而家又有人落 order 俾訂金，俾錢佢做啲無人機咧，我估沙地又俾咗筆巨嘢佢，沙地冇所係啊，謂，你好似俾你先啦。俾咗成9億啊。咪就係咯，所以咧佢而家咧硬腳喎，阿普京咧就差唔多咧，大家都係好事嚟嘅，我睇差唔多應該係停戰啦嘛，打落去都冇意思啦，你都你冇可能有大嘅進展，就分分鐘蝕水添。嗱呢啲時間係最理想停戰嘅時，最理想啊，阿 係 Trump 都會幫手㗎呢樣嘢。係。